上回呢就提到柳毅攀山又涉水，涉水又攀山，行下行下，终于呢就嚟到梨园门东面天后古庙。咁天后庙旁呢果然啊有一嚿大石，人称姻缘石啊。于是柳毅呢就小心翼翼咁走近大石，喺石大之处用玉簪轻轻咁敲咗三下，唔使一阵呢，海面就浮出咗一只灵龟，龟背上就坐住一个人，就名叫了乌龟仙人，又叫龟仙人啦吓。啊，经一番解说之后呢，仙人呢就带住柳毅坐喺龟背之上呢，就向海中嘅深处出发啦噃。柳毅初时呢都唔够胆打开只眼睇嘅。啊，系咁用力咁眯埋隻眼，啊，但当佢打开眼睇嘅时候，哇，喺佢眼前系一幅乜嘢嘅图画呢？一幅非常之宏伟又漂亮嘅海底世界啊！
坐咗都唔知幾耐啊。亦都係咁講啦嚇，海底嘅世界咧就實在太吸引啦。扭毅咧都坐下坐下都唔知時間過咗幾耐啊。其實咧喺地面咧呢、這個時間咧已經過咗三日三夜咁耐噶啦。終於咧啊，扭毅想喺去廁所嘅時候啊，就到咗總站啦。啊，喺佢面前咧就係一座非常非常之大嘅龍宮殿啊！啊，大家可能會好奇怪嘅嚇，點解佢喺水底都仲可以呼吸到咧？啊，不過咧，聽古就唔好博古啦。總之就係有啲嚇神通嘅法力啦。啊，到咗龍宮大門嘅時候咧，啊，左右嘅守衞咧係兩隻啊，平時大黑家咧都可能有食開嘅嘅蝦同埋蟹啊。咁啊，而傳話嘅咧竟然係一條劍魚喎。啊，不過咧就比平時嗰啲咧就大好多噶。啊，同埋咧個樣就有少少怪怪地嘅，有一啲人嘅面孔咁樣嘅嚇。都未等到阿柳毅驚訝完啦，嚇龍王咧就傳召佢入去咯喎。